大家好，又係 B 仔。咁大家應該都知道最近都好耐冇拍啲咁嘅巴士模型片啦。咁原因就係我去咗考試嘅。咁就嗰陣時咧就係出埋一大堆垃垃雜雜嘅行車片啦。咁而家開始就會拍翻多啲個巴士嘅模型介紹噶啦。咁我哋今次要介紹咧就係呢一個2002年嘅馬連巴士。咁大家睇下個盒先，佢呢度有個微影標誌，然之後佢係變咗金色㗎啦。咁盒底有微影鐳射標誌，咁呢度有個馬嘅公仔啊。咁盒頂就寫咗 Year of the Horse 2002，然之後有任馬年啦。咁盒尾有9畫鐳射標誌，咁我哋試維持拆呢一盒車啊。咁個車出咗嚟啦，咁佢個車轆就順嘅，咩嘅睇下個車頭先，咁佢就係呢架佢個路線就係63M 去呢一個元朗東，咁車牌就係 HN8357，咁就係屯門廠嘅佢，咁車頭波有個 KMB logo， 唔知點解佢印喺度啊，咁當時開車，咁呢度都有2朵花啦，咁大家睇下左邊車先。咁佢就 Year of the Horse 2002，跟住都係任馬年啦，同埋幾隻馬咁樣。好，咁車埋一個馬公仔啊。咁右邊車身都係同左邊車身冇乜分別嘅，只不過係嗰3隻馬變咗一隻大馬。咁車頂都係 Year of the Horse 任馬年啦。咁車底就係黑色嘅。咁就攞埋新咗嘅馬連巴士。咁就2架合埋一齊俾大家睇下。車頭，車尾啊，車頂就一個係一架太陽能板，一架冇太陽能板咁樣，車底有就係咁。咁今次架02年嘅馬連巴士嘅介紹就係到呢度啦。中意段片記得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